苦難讓人學習倚靠。喺苦難裏邊，你要揾倚靠，揾一個你靠得過嘅。上帝話：我係靠得過，你靠我，你倚靠我。我喺加拿大遇到一個家庭，呢個家庭真係好慘。佢哋移民過加拿大1年，個爸爸同個媽媽帶住一個中學嘅仔移民過去，3個都未信耶穌。移民過嘅時候咧，冇乜地方去，你知加拿大好悶啊嘛。我星期日唯有翻教會咯。OK， 翻個教會咧，啲人又同佢查經。咁我老公咧就問咗啲超級勁嘅問題嘅嚇，大爆炸論啊，如果上帝創造宇宙，咁邊個創造上帝呀？咁嗰啲咧嚇，超級勁啊啲問題。OK， 佢但係唔知自己問緊乜嘅，話俾你聽。你問佢一路問啦，咁阿媽生我，邊個生我阿媽嘅咧？咁嗰個生我阿媽嗰個，咁邊個生佢嘅咧？咁你繼續問落去一問。咁跟住呢對夫婦咧就查經查咗一段時間，到最後一堂，成個小組就問阿太太你信唔信？我爭少少就信。原因咧就佢老公未信。嗱，我哋傳統華人觀念就係老公未信唔敢信噶嘛，係咪？爭少少就信，爭少少就信。咁啊走啦，走嘅時候2個鐘頭後，教會收到電話，係個老公震晒，喊住打翻嚟。我交通意外，我揸車，我老婆即場死咗。哇！震撼啊！呢個苦難，你問我點解釋，我唔識解啊！人生有好多苦難，我哋解唔到嘅，各位。我唔係上帝，你將來翻去問上帝，我解唔到呢件事。呢個苦難激發起成個教會超級嘅愛心，每日3餐煮晒俾佢哋，接送佢哋，又要幫佢哋辦理成個喪禮。香港嘅親朋戚友過去奔喪，全部用交通喺飛機場接佢過嚟，成個月超級嘅愛心對住佢哋。呢個超理性嘅丈夫喺呢個月裏邊，俾教會嘅愛心融化咗啦。到我見到嘅時候，1個月後，我就問佢：你信唔信耶穌啦？係我信。我帶你祈禱好唔好？好。一祈禱佢就喊，喊完之後我問佢：你覺得點啊？哇！呢1個月嘅心頭大石抌低咗，成個人嘅面容變咗喎。到嗰晚我帶佢翻教會講見證咧，嗰啲人話：我話唔認得佢啊，個樣開心咗。你知一個人充滿愛就有平安有喜樂，仲好過查 SK 乜㗎？你知唔知啊？跟住我就同我個仔講：喂，仔仔，你阿爸信咗咯喎，你咧？佢話：我1年前已經信咗啦，香港嗰時已經信咗噶啦。咁你爸知唔知㗎？知，我話俾佢知啊。咁你爸咩反應啊？打我咯。我話咁啦咁啦，你兩仔嚟一齊企喺度，你攬住對方，我帶你一齊去祈禱。佢阿爸一伸隻手，伸開雙手要攬佢嘅時候，個仔即刻縮。我做咩事啊？哇！佢一伸手打我啦嘛，而家伸2隻手仲唔縮啊？我話唔使驚，你阿爸信咗耶穌變咗啦，牧師喺度，唔怕，攬住，一攬住，我為佢祈禱。嗱，我覺得奇妙嘅事情發生。當我為佢祈禱之後，我冇期望會發生以下嘅片段。我覺得呢個片段係全世界最美麗嘅片段之一。一祈禱之後，佢阿爸好主動，40來歲嘅男人喎，好主動同佢仔講，喊住同佢講：阿仔，阿爸對你唔住。你原諒我。哇！你知我喺度睇見我都想喊。個仔就同阿爸講：阿爸，我咁多年都冇孝順你，係我唔啱。以後我哋2個相依為命啊！哇！2個攬住到喊到死。各位，你問我呢件事嘅苦難係咩原因？點解會發生？我唔識答你。但我見到嘅係生命嘅美麗。喺件事件之後發生咗。今日你人生裏邊，如果充滿苦難嘅話，上帝唔會幫你解決，但卻會與你同行。你最需要嘅係愛，但你話我人生冇苦難，我唔知幾好。如果係咁嘅話，我祝福你啊！點解？因為耶穌愛你啊！你唔好諗住信佢先愛你啊！你未信佢都愛你噶啦。而且耶穌話：我嚟係要你得着更豐盛嘅生命。咩叫更豐盛生命？各位，即係話你心裏邊而家仲好開心，你想更開心啊？你而家好有錢，你想更有錢啊？
想，係咪？你而家好滿足，你想更滿足啊？想呢個更豐盛嘅意思係更啊，各位，你想要更豐盛？耶穌話：我要俾你。你今日願意打你個心，接受呢份愛，讓你學識愛與被愛咧？請你同你隔離嘅弟兄姊妹講，隔離嘅朋友講，耶穌愛你。